逃離城市嘅孫腰，你一場話走就走嘅旅遊，喺廣州都成有一個勁解壓嘅地方，風景堪比馬爾代夫。椰林沙灘碧海藍天。嗱，呢度就係廣州增城啦，森林海嬉水樂園喺呢度啊，大朋友都揾到遺失咗嘅童樂趣啊！睇夏日多巴就喺松林大水就開始啦，感受呢個從天而降快感，搭翻個水上過山車，躺平咁嚟欣賞風景 ，City 不 City， 又或者疊船滑梯欣賞成個樂園嘅風景，一眼睇晒成個靚景。如果你擔心個太陽毒辣，咁就黑點呢個寧古海王國啦！呢度有室內造浪池、時光穿梭隧道、迷你太空艙等超多正嘅項目。喺椰林沙灘隨手拍出馬爾代夫嘅大片啊，仲可以同埋一天人湖爬艇仔感受下呢個慢時光啦！喺超級嘉年華嚟一場動漫明星見面會，喜羊羊灰太狼勾起晒個童年回憶啊！仲可以同埋超級飛人一齊衝夜晚一度，暑假每日8點都海上花火大會，煙火喺個頭度砰砰聲，我以後嘅日子就唔同呢個煙花一樣咁璀璨。呢一份喺森林海嘅獨特回憶就夠晒正斗啦！夜晚就喺森林海溫泉酒店歇一晚，咁鬼多房型係任晒我揀啊！喺間咁正斗嘅房，肯定一覺瞓到天光啦！樂園片依家仲有1大2小1價全包嘅優惠，咁就夠晒滿足啦！